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又有第二個 Excel 嘅又係玩 Index and Match 嘅小環節。今次咧，我哋就想 Index and Match 咧，幾個 condition 咧就去揾翻佢嘅 result。呢個係一個好經典嘅一個嘅問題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有一個 scenario， 就呢度有一個data sheet。data frame 就關於一啲由揸車嘅距離同埋要用幾耐嘅。咁好啦，咁from 咁有一堆 origin and destination pairs， 譬如 London 去 Loughborough 去 Brighton 啦。咁就要譬如幾多 miles 同埋幾耐啦。咁我哋咧就想試下，咁有啲時候因為真係有太多嘅資料，而且亦都好混亂啊。咁我哋 copy and paste 咧，咁就都撳到我哋傻，亦都真係嘥好多時間。咁所以我哋就用一啲簡單嘅 formula 咧去代替佢。咁我哋會用到嘅 skills 咧又係 index and match 啦。咁首先啦，咁我哋想喺呢個我哋想揾翻 London 去 Loughborough 係要幾遠嘅？咁咧答案就應該114 miles 啦。咁我哋咧唔 copy 啊，咁其實我哋點抽翻出嚟咧？就用等於 index。OK， 咁開個括弧。咁我哋要嘅 array 就係 distance 個行啦，因為我哋目標就係呢度。咁又係俾翻個 dollar sign lock 死佢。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要 match 啲 condition 啦。咁 match 之後開括號打個1。就 look up 翻第一個結果，咁之後咧就要 match 翻 from 邊度嘅嗰個 condition 啦。咁我哋就撳開個括號倫敦，就要對翻 from 嗰個 array 嘅嗰啲倫敦啦。咁你啱啱又打錯少少，咁倫敦等於翻 from array 嘅有倫敦嘅結果。好啦，咁之後因為我哋 match 兩個 conditions 啊嘛，咁所以再開個括弧，咁就係對翻 to 嗰個 Loughborough B2 呢個 cell 啦，就等於翻又係 B 嗰個 array， 之後咁又 lock 翻呢一行，刪括弧 ，OK， 之後再刪埋第二個 match 嗰個括弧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就要等個 exact match， 咁之後咧就逗號0，就刪第一個括弧，第二個括弧，好完成。咁揾到114，咁之後 hopefully drag 落去咧，都會 provide 到我哋啱嘅 result， 就係177 Loughborough Brighton。咁time 都係一樣啦，都係做翻一個小列複雜，咁就係都係 index and match。咁今次我哋 index 要揾嘅 times 嗰一行就係呢度 D 嗰行。index D2 到 D7 啦 ，OK， 咁之後咧就又係逗號 match， 咁match 翻 look up value 就係打1啦，咁又係 match 翻嗰兩個 condition， 咁就第一個又係 London 等於翻 London 嗰行 ，OK， 然之後咧就乘翻第二個 condition Loughborough 等於Loughborough 嗰一個 array 嘅 ，OK， 咁之後咧，咁我哋 fulfill 咗呢兩個 condition 咧，就打一個逗號0，揾佢 exact match， 咁刪翻兩個括弧，咁我哋完成。不過我哋都要即係加翻啲 dollar sign 先，就 lock 死嗰行，費事嘅出事嘅。OK， 咁之後揾到嘅時間2小時15分鐘同埋3小時8分鐘。咁亦都對翻呢度嘅答案嘅，就係咁啦。多謝各位收睇。